佢射啊 ，Hugo。係啦係啦。企前啲，企前啲。右邊，係。翻嚟啦，小明，翻埋嚟啦，係啊。好嘢，快去啦，行開嘅，快去。Gordon 啊 ，Gordon， 羅湖攞波你拉邊啲啊嘛。拉邊啲，照。上啲啦，你上啲，落去上。係邊啲 Gordon？ 前啲啊 ，Louis 走前啲，係啦。再闊啦 ，Gordon 再闊，再闊，係。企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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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企個乜嘢型啊 ？Gordon、Michael、Louis。闊啲啊 ，Louis。Louis。Hugo， 人場幾多個出聲嗌？你試下，試下照嗌啊，照嗌啊，唔緊要啊，照嗌啊！前啲人場。彈出嚟嗰啲波啊，彈出嚟嗰啲波要保衞啊，出嚟前啲。Hugo， 你唔好企咁過，你企翻左啲，係啊，企翻右啲，啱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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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彈出嚟嗰啲波你要接啊！喂，阿 Ken， 邊有可能縮㗎？邊有可能縮㗎？Gordon 攞波。闊啲。準備 Gordon。尾處。好嘅 Gordon。Gordon， 唔使收入去，企過嚟呢邊闊啲，你要拉開佢，係啊，轉俾你啊，叫佢。前啲 Louis， 前啲係啦，冇越位啊，前啲，阿Gordon闊啲，係，阿 Ken 後邊幫翻佢係啦。Paco， 唔好去後邊，係啦，你就翻最後，係啦，係走翻去啊 ，Louis。
前面3個出嚟，Gordon啊 ，Louis 出晒嚟，除咗阿 Ken 出咗嚟先入去，龍門攞波拉開，走心拉開。你而家咧攣埋一嚿咧，你用唔盡個空間咯。你唔係踢緊學校籃球。集中啲啊！集中啲。你應該可能可以走呢啲位啊嘛，唔一定走上邊啊嘛。你走正中啦，你走去呢啲位睇下佢哋，佢一定過嚟，係咪？唔需要太心急。喂，投球啦，翻入去咯！你而家你記住，你哋係3隊入邊，即係最大個贏咗，唔係有咩好高興㗎啦，嚇！揾人俾阿 K，心啲再轉。Hugo，跑啊，失咗波，唔係笑啊！幾好啦喂！前面啦，睇個波冇波啊！你快啲啊！你贏個波射波啊 ！Kevin， 你睇唔睇到你背脊有個人？你3個準備換翻前面嗰3個出嚟，你睇完全唔知做緊乜。射波永儀，鬧佢追！前面3個出翻嚟，除咗阿 Ken 出嚟跑出嚟，喂，未出嚟唔好入去。喂，過嚟呢度，企喺前面，睇咩位置？睇咩位置講？睇咩位置？點解你咁走咧？我話開會講企咩型啊？企翻個咩型啊？咁你哋企咗個咩型出嚟啊？答我！你自己都唔知係嘛？可唔可以有啲紀律啊？喂，你嚟踢呢個比賽咧，係為咗 prepare 你嘅學界㗎。嚇！你試想下，如果你對新油添咁樣可以輸幾多球啊？嚇！我開會，咁我開嚟做乜嘢啊？我最基本叫你哋企翻嚟嘅喎。如果你失咗波咧，你行咧唔使踢㗎，好簡單。笑啊，係啦，唔需要踢。聽到？失咗波要點啊？行？跑去邊啊？嚇？得唔得啊？Louis 唔使咁想住，係可以俾少少壓力。阿 Ken 後啲，係啦，嗰陣攤。阿 Ken， 如果佢攞住個波，你喺嗰個位置波咧，人哋有機會 intercept 到你個波，所以你可以企深少少嘅。啊，企深少少，你咪唔使推過嚟咯，唔使向前推咯。尾柱 Louis， 攞鞋帶。Hugo 準備直射。阿 Ken，
係哥頓係啦，邊度幫到佢啊？係啦，嗰個 Louis 深啲。哥頓邊度幫佢？邊度幫佢？可唔可以深少少？可唔可以深少少 ？Yes。好嘅，哥頓，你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嗰個位置嘅重要性 ？OK。繼續啊！繼續啊！喂！2打1。打！你而家防守點咗？邊度幫佢？哥頓，邊度幫到佢啊？哥頓，哥頓啊！如果佢斬唔起個波點算啊？如果佢斬唔起個波點算啊？你邊度幫佢？俾你諗下嘢。等陣間先做。OK，前面3個出晒嚟，幾多次機會你哋出？快啲啦！人哋開波啦！佢攞波應該走心走翻嚟呢度。如果假設佢去咗開波，佢踢失咗場波咧，人哋會有咩發生啊？輸波點輸啊？輸單刀咯，中間 intercept 到，係嘛？咁所以你咁急勢做咩 ？Louis 出嚟咪有阿 Louis 出嚟咯。佢喺嗰度開波，一係其實就應該你去開，叫阿 Ken 企翻中間，咁你可以升上嚟呢度啦。得唔得？如果阿 Ken 去嘅話，你應該係西翻入嚟做翻個中堅，得唔得？你睇下，Carson落翻嚟幫佢，係啦，闊啲啊，企闊啲啊！Carson邊度幫佢嚟睇？睇唔到嗱，睇唔到？望住個波，唔好望住我。睇唔到？佢人哋企咗嗰度，逼咗喺嗰度，佢冇選擇啦，逐住向前啦。咁應該Carson應該嚟翻呢度咯，即係大約呢個紅色標位，阿 Ken 咪可以轉過嚟俾你咯。個個都好勁㗎，係啦。
個啊？你會唔會俾個對手企喺你後邊？可以。我一齊，我一齊，好近啊，好近啊，喂，同埋咧，阿 Ken 帶緊個波咧，你哋唔係睇戲啊！你要走上前支援佢，明明係2打1機會有一球，就結果阿 Louis 你咁變咗1打1啦。OK， 阿 Ken 喺呢度吹下手，吹下手，吹下手。Thank you。